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爆丸神童。咁其實咧，我本身就係一個足球迷嚟嘅。咁咧，我今日就會介紹呢一個季。咁我買呢一個本身就係呢個 Kick Off Multi Pack 嚟嘅。咁我就俾大家睇一睇啊。係啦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咁佢嘅價錢就係大概係40蚊港紙就有4包。跟住再加一張 limited edition 啦。咁如果個觀眾係足球迷嚟嘅話咧，咁就知道佢係夏蘭特啦。咁佢嘅攻擊就係相當之勁嘅，有99。咁之後防守就76。咁中間呢3個，咁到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咁遲啲咧仲會有一系列嘅足球卡嘅系列嘅。咁到時我就會再同大家介紹俾大家睇下。跟住後面係咁嘅，咁點解之前一路都冇拍咧？咁就係因為實在太忙啦。咁我係一個學生嚟噶嘛，咁都要預備考試呢樣嗰樣。咁到而家暑假啦，咁就比較得閒啲，咁就可以拍啦。咁我之後咧，我係一路都有儲嘅。咁之後我就會介紹翻2022啊、2021啊、2020啊、2019啊、2018球季嗰啲足球卡，咁我都會一路有嘅。咁係啦，咁講完一大堆廢話之後，翻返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呢一個足球卡啦嚇。咁我都有留翻一個包裝嘅，雖然拆開咗，可以俾大家睇一睇。嗱，就係呢一個啦。show 近啲俾大家睇，咁大家如果都有對呢個足球卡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照住呢個包裝，可以去啲便利店嗰度問你啲職員有冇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就係咁多先。係咁樣咧就可以 show 近啲俾大家睇，可以 cap 翻低幅圖啊。咁你就可以去附近嘅 7-11、Circle K 俾幅圖嗰職員睇，咁佢就俾翻足球卡你啦。係就係咁樣，咁大概頭先都講到咧，大概係10蚊就會有一包足球卡。咁佢有幾多張卡咧？有6張卡喺裡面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係咁咧，大家就可以轉一轉個鏡頭，咁就俾近啲你睇呢一啲卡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點解呢有個+5咧？咁遲啲我哋會有足球簿嘅時候，會再有呢個規則介紹，咁就可以同大家講講。咁呢個就係呢一個2023年度，呢個就係列斯聯。咁我哋今季儲嘅英超嘛，所以就會有列斯聯啦。咁就係呢個係呢一個佢嘅陣容。咁另外除咗呢一個排陣之外咧，咁佢仲會有呢啲一般嘅卡嘅。咁呢個就係卡羅斯。咁佢防守就係70啦，跟住呢一個係咩？遲啲會再講。咁佢有80，咁呢個攻擊就係82嘅，係啦。咁佢仲有好多唔同嘅卡嘅，係啦。咁仲有呢2張卡嘅，咁佢都係有唔同嘅分數值，咁都 OK 高嘅。咁我哋就係抽中咗呢啲，係啦。咁仲有其他嘅啦。咁佢每一包係有6張卡，咁佢大概都係。每一包大概都係有2-3張閃卡，跟住有2-3張普通卡咁樣。咁佢閃卡嘅機率都係好高嘅。咁跟住仲有2個好出名嘅明星啦，有迪亞高祖達同埋哈利簡尼嘅。咁迪亞高祖達就係87攻擊，咁就好高。哈利簡尼係仲高，有90。咁佢哋2個都好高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仲抽中到仲有一個曼城嘅排陣，跟住有啲亞利殊嘅普通卡，同埋咧佢每一年嘅足球卡佢都會有呢個射位嘅。咁呢個射位係我嚟做咩咧？咁遲啲就會仲有呢個宗師啦，宗師都廢廢地嘅係。跟住仲有呢個係車路士嘅排陣，係啦。咁之後我哋就會講，跟住佢就會有呢一個嘅利物浦嘅隊徽。咁佢每一年都有20隊噶嘛，咁佢就都會有20個隊徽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跟住就有啲係特別版嘅閃卡，咁就譬如好似有呢個係 Titan， 咁中文就係泰坦。咁佢上面就龍門，咁就擋好多位嘅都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跟住佢嘅數值咧，都係比一般係高嘅。
係啦，就係咁樣。跟住除咗呢一個泰坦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另一個龍門，就係我最中意隊伍利物浦啦。跟住佢嘅數值咧係有防守98，超級高。跟住雖然佢呢一個係低啲，85，但係都已經算好高。咁個龍門攻擊始終都係低啲啊嘛，就係有57嘅。嗱，佢俾大家睇一睇清楚啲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佢檔位應該都 OK 嘅。咁佢呢一個就係呢一個 Super Stopper。咁佢呢一個就係呢個閃卡嘅名啦。係啦，咁佢數值都係超級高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呢一方面，就係見唔見到呢一個？就係有呢一個翼8.3M。咁呢個係咩咧？我哋再遲啲都會講一講嘅。咁呢個係對於作玩遊戲嘅時候就會講得清楚啲。跟住就有呢個 electric pace 啊，即係電步啊，即係跑得好鬼快嘅意思啊。咁佢呢個咧就係有92防守啦，83呢個啦，再係83嘅攻擊嘅。咁佢嘅億咧就係7.5億，係啦。咁佢就係卡爾獲加。相信中意曼城嘅人都係會知道噶啦。唔係中意曼城嘅，中意睇足球都係知道佢邊個。咁之後仲有呢一個啦，即係叫做 Midfield Master。咁佢就係中場大師。咁佢就係呢個就係英格蘭國家隊嘅防中迪勤懷斯。咁佢係幾多億咧？就係9.6億。咁佢防守啊呢個啊同埋攻擊咧都係 OK 嘅。咁佢防守有86，咁佢攻擊有83。咁跟住再呢一個 control 就係有91嘅。咁佢相對上嗰啲分數都係比較平均嘅。咁佢後面就會寫埋，咁其實佢可以做咩位啊咁樣。跟住就係到我最中意嘅隊伍啦，就係呢一個沙拿，防守就係69啦，咁呢個 control 就係90，跟住呢個攻擊就係95。Top finisher，咁佢就係利物浦嘅，咁佢就係打呢個係右翼位嘅。好，跟住仲有另一個啦。就係呢個叫 World Class， 即係世界級水準。雖然我就唔知點解佢會有呢個世界級水準啦，呢個人。咁佢個名就叫蒂爾尼啊，中文譯名啊。咁佢就係打後衞嘅。咁佢就係打呢個左閘嘅。咁佢防守咁後衞閃級咁當然就高啦，有90。跟住 control 咧就有81，跟住呢個勁啊，真係佢攻擊竟然仲會有呢一個86啊，可話係呢個攻擊防守兼備嘅。咁跟住仲有另一個閃卡嘅，就係呢一個 Diamond。咁佢呢度就會 Diamond 嘅意思即係話佢係之後將會被發掘嘅新星啊。咁佢就 control 係有91嘅，咁佢防守就係65，因為佢係打前鋒嘛，呢度見到 forward，咁佢係可以打 left wing 或者係 right wing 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佢攻擊話係前鋒，雖然佢係閃卡，但係因為佢係未被發掘嘅新星，準備被發掘，所以佢就會同一般嘅係差唔多啦。同一般攻擊係差唔多。好，咁跟住仲有一張嘅，我哋係中咗。咁咧就係呢一個 Midfield Master，就係呢一個77防守，同埋呢一個跟住81攻擊。咁呢一張 Midfield Master 咧就比較渣啲啦，因為頭先見到嘅迪勤懷斯咧係可謂係攻擊防守兼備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個分數上嘅差別。無論係防守啊、攻擊啊，同埋 control 咧，我哋有4包，跟住有6張。但係大家如果係眼尖嘅觀眾咧，就會發現我哋好似其實係未介紹完24張喎。點解咧？我哋淨係介紹咗21張咧，其實仲有3張，點解冇介紹咧？就係因為重複嘅竟然係
我估唔到4包裏面竟然會有3張係重複，簡直就係離晒大譜。係睇咗咁多足球卡之後，你訂閱咗爆丸神同咩呢？如果未嘅話，就快啲訂閱，撳埋鐘仔。跟住我哋今日留言嘅主題呢，就係究竟我哋嘅觀眾有冇都有儲足球卡嘅習慣呢？你不妨留個言喺下面講下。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先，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